12點半我哋嚟到呢度食點飯。顺德那边那个锅米。家先生，咩啊？洗牌子啊嘛，陣間要嗱，呢個好地雞。有黃瓜嘛？就係黃瓜，即係白瓜。葫蘆瓜。梗唔係啦。來人來人。好長嗰啲白瓜青瓜又可以叫白瓜。鮑魚啊！哇，2條魚添啊！哇！呢個黐埋個粉啊！嚟一集啦，桂英。好好。我咧嚇，咁就喺呢邊食住玩咁樣噶啦嚇。咁而家食飽飽中午飯之後咧嚇，跟住咧我哋而家咧嚇過去紅海灣嗰邊嚇。咁啊呢邊過去咧嚇有成30公里咁上下啦嚇。咁都係行翻啦嚇，我哋低速過去咁就一。咖啡室呢度。嗰邊係咪發電廠？係。嗰邊有嗰3條煙通嗰度。啲燒煤㗎啦。可能係。好細㗎啦，大亞灣我哋。海島咧嚇係都係開始咧嚇做為生意嚇，而家見到啦啊路邊呢邊啊都擺埋攤檔嘅，都擺埋攤檔咁啊買啲係啦零食係咪啊？或者係即係大江南北嘅有可能啲咩？長沙嘅臭豆腐當然咧係都有研究啦咁就而家咧週末啦因為自駕遊咧比較多啦但係嗰啲沙灘好過嚟玩先至做下生意啦好短原來。見到啦呢個沙灘，即係咁嘥嘅。其實呢啲沙灘咧係填出嚟嘅，真係應該即係人造沙灘就相當於咩咧而家大家喺深圳
深圳行邊度咧嚇？你哋行大梅沙嗰段。大梅沙咧嚇，唔知係舊年係咪啊？舊年咪刮颱風，沙灘啲沙都刮走晒嘅係咪啊？跟住而家又重新去再填翻。咁仲有咧就鹽田嗰一段啦嚇，有啲亦都係嘅嚇。佢係直接咧係填出嚟，即係之後咧嚇咁無論咧係收費又好，或者係免費都好嚇，嚟吸引啲嚇外地。係對面咧就風車島啦。但係呢邊嘅話咧嚇，就只有咧係有啲嚇度假酒店咁樣，係啦，度假酒店嚇。呢個景點咧嚇，佢冇邊度咧嚇冇。5點返到酒店，哎呀，又落雨咯，唔使影相，唔使游水。咦？ Distinguished guests, welcome to hotel. I wish you a good time, a happy journey. 有咪沖咖啡機喎？咩嚟？冇嘢。我不上台。这边穿军大衣啊。军大衣的穿，什么奇怪的不？咦，呢個好喎，乾濕分明，你咁樣。咁咪快餐台添啊，放喺呢度。衣櫃喺度添，毛巾擺喺個櫃裏邊。好多櫃，好多衣櫃。
有味湯豆添啊！有味。有個衣櫃仔喺度，有咖啡機喺度添。去酒店26樓嗰度食晚飯。鮑魚邊有啊？有蠔餅，麻麻地好人，麻麻地好人。古粥，好啦，有嘅。誒，我呢個咪呢個餸嚟嘅。哇，點解啊？咪哇，全部都係濕濕地嘅。係啊，夠唔係啊？你嘅你。我哋呢度打。嚟。呢個鹹菜啫。嚟。得。但係呢好似今日晏晝啫。呢煎蠔餅好似晏晝。推扒啊！哦，即係加啲菜，加啲米通到去。係啊，酒啲講啊嘛，我哋唔知啊，乜啲菜嚟食先。日日食緊，佢都客家喎，所以佢咁中意。加啲米通。我哋鄉下嚟係我哋鄉下冇啊。似喺6樓。未。酒店嘅健身室喺6樓。幾齊全啊！
園池。恒溫泳池。係8點半先開門係咪啊？哦，而家開咗啦，8點半至11點嘅朝頭早先開門。好想未有人游水，我呢度得嘅。早晨，各位聽眾，大家早晨。早晨。好，我哋而家咧離開酒店啦嚇，咁麻煩大家攬翻安全帶，跟住順便做下手部運動啦嚇，亦都舉起大家10隻陽春紙啊，右搖搖，左搖搖先嚇。睇睇有冇先啦嚇，尋網嘅嚇。不過呢嚇就啲大件物品啦嚇，應該就容易發現啲嚇。但係啲貴重又細緻嘅嘢咧嚇，就需要咧我哋團友咧就去檢查嘅。3日，第一個行程走去食牛肉火鍋，任食牛肉火鍋。呢個你嘅，OK，係你嘅。碗杯係嘛？雪碧個雪碧。仲有杯啊？我擺度。嗰個靚女未好？我有啦。我有啦，我有啦，係啊。猛試猛試。路啦一條路嘅啫嚇，一條路係直去嚇，而家咧係靠邊停嚇，就一條路嘅啫，就沿路去沿路。三美大東南。好，食完飯之後，我哋行山尾二馬路。有好多電單車好似租嘅。啊？3隻，頭先嗰個？
今日好彩天氣涼嘅啫，琴日好曬，今朝啊落咗啲雨，而家冇咁曬，咁咪行呢度咪舒服好多。就呢條路兩邊都係嘅啊。哦，好，有時就沿路返回嚇。好，喺入邊看喎啱啱。係2點4個字，2點20分啊！到時喺翻我哋落車位呢邊站翻。嗰啲小班女係買啊嘛。睇下我呢個價錢，呢啲特產品我先買8蚊，下面嗰啲買8蚊，而起我買15蚊一大包，大嘅你都多唔買15蚊。果汁。夜晚都擺滿咗啦，有條鋼邊都擺滿咗啦。你開過嚟夜晚？我嚟過啦。啊，係啊。係啊，好多年啦。哦，即係可能係夜晚會熱鬧啲喎。啊，夜晚熱鬧啲，夜晚兩邊擺滿嘅啊嘛。哦，夜晚啊，你多嘢擺啲。哦。我都擺嗰啲小食都買咗。今日星期日。你花多眼面你就係咯，唔知點揀。係啊，唔知點揀㗎啦。哇！之前阿嫲買嗰啲喎，啲糯米糍啊。上尾一个好吃的石头啊，比其他好吃很多的。你哋啊，出樓梯喎。这个20还是200？豉油，一样的。彩椒。我吞咗。呢間起碼都有啲玻璃門封住。再買，就行山尾特產，食下午茶。話呢度都好多嘢買㗎又。係呢邊一人一份啊！一個牛肉丸啊，呢個海燕窩。我睇下。每人一碗，跟住2粒魚蛋，茶包，蓮花茶。好香㗎嘛〜
邊有薑茶可以試下。有魚買。花膠啊，特價298啊。牛丸、魚丸、蜜汁、肉腸。